大家好，歡迎又嚟到哥倫比亞香港人頻道。咁今日咧，我會講啲咩咧？今日咧，我就想講講咧，呢個拉丁美洲人，即係所謂哥倫比亞人咧嘅時間觀念。咁其實咧，我諗你哋都估到㗎啦。其實之前我都大概講過咧，佢哋時間觀念咧係冇嘅，係啦。咁就即係我指嘅唔係只係約人嗰啲喎，因為之前咧我講嘅可能係即係約朋友啊，或者一啲好即係娛樂嘅聚會啊，佢哋未必係準時。咁其實我覺得呢樣都唔係好大問題。其實對我嚟講係有問題啊，但係即係對即係哥倫比亞或者拉丁美洲文化嚟講唔係一個問題。但係咧，原來佢哋咧嗰個時間線嗰個觀念咧。就算喺商務咧都係一樣嘅喎。即係我想講嘅商務嘅，如果大型即係好大型一啲嘅商務活動咧，咁佢哋就會準時啲。咁譬如8點鐘開始，可能佢哋就拖到8點3開始咁樣。咁呢個咧都可以即係有個走盞都可以接受嘅，係啦。咁但係如果即係客與客之間嘅咧，佢哋嘅時間觀念咧其實係差嘅，因為咧點解咁講咧？因為佢哋嗰個時間成日變，即係譬如咧今日我哋約咗2點鐘嘅，咁但係可能就突然間又話聽日，又可能突然間又話3點半，又可能突然間又話唔知幾時咁樣，即係佢哋會成日變㗎，即係好少話我哋好似香港開會咁樣，即係話嗰日就嗰日，或者話嗰個時間就嗰個時間，係啦，即係可能就客戶同客戶之間但係佢哋又覺得冇乜嘢嘅喎，即係我唔知點解，即係如果俾香港話嗰個客咧成日話喂改完又改，你係咪路㗎？係咪先？即係佢哋嗰個時間係會成日去改嘅，咁同埋咧，譬如話重新一個 project 嘅時候咧，大家個概念係唔同嘅。咁可能譬如我哋香港或者做一件事咧，咁譬如話呢個 project 就走晒項目㗎啦，咁係咪應該係有晒嗰個藍圖啊，或者有晒其他嘢即係或者有晒啲項目嘅即係點樣去發展啊，點樣去推動啊咁樣即係最少有個廊先啦。咁但係咧佢哋咧係可以。開個會咧係冇個廊嘅，即係可能話我哋而家要推動呢樣嘢啦，咁大概咁樣，其實佢真係好大概到咧連嗰個即係 brainstorming 入邊嘅細節都係冇嘅，即係話我哋而家要做一樣嘢，咁就佢哋個時間線係好特別㗎。我哋咧開會咧係一定係有啲嘢先可以即係 express 俾人㗎嘛，係咪先？咁但係咧佢哋唔係喎，開會真係好似求其傾咁啊，即係嗰個時間線嗰個概念好奇怪㗎，對我嚟講，因為唔係應該要做好晒咁先，即係開會又或者係即係大家去研究下啲，即係有啲細節應該係點樣做。咁但係唔係嘅喎，佢哋即係嚟話我哋有呢個項目，咁你哋覺得點啊？咁樣即係佢哋係用 brainstorming 開始係一個開始嘅項目。咁其實對我嚟講好有啲奇怪，因為我覺得佢哋嘅時間線係有啲即係同我哋有啲唔同嘅。呢個就係即係拉丁美洲文化咧嗰個唔知時間觀念啊，連一個項目嘅開始或者一件事嘅發生開始咧，佢哋嗰個時間線都同我哋完全係唔同嘅。所以呢個咧就係即係喺拉丁美洲嘅文化。咁就即係同大家講就係話其實喺拉丁美洲真係好冇壓力嘅，因為其實你睇下佢哋嘅時間線會拉到咁嘅，即係我哋開會就好似冇話打仗啦，即係就算即係都要有啲細節要傾啊咁樣，但係咧喺呢度咧係即係哇，好似求其 hea 咁樣，即係我唔知你覺得好唔好啦。即係如果你即係以一個嘅如果做嘢嘅進展，梗係唔好啦，係咪先？但係如果你話哇咁打份工嘅咁，即係冇乜所謂嘅，即係 hea 下咁樣，一日就1年㗎嘛，係咪先？即係睇人啦，係啦，咁呢個就係我想講嘅拉丁美洲又或者係即係哥倫比亞我睇到嘅一個即係時間線觀念嘅文化啦，咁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嘅。咁就今集就講一啲即係時間嘅問題啦。咁就如果大家咧有啲咩想知，咁就記得留言俾我啦。咁同埋咧希望你哋分享啦、訂閱啦同埋點讚嘅。咁咧仲有就係加入去 social media，咁就計下 Facebook 同埋呢個 Instagram 嘅。咁仲有就係如果大家咧對哥倫比亞旅遊有興趣嘅話咧，咁就可以私下通知我，係啦。咁就今集就講到呢一度，咁下次再講一啲分享一啲哥倫比亞嘢俾大家聽。咁下次再見，拜拜。